而家買樓真係唔係為咗住咁簡單，更加重要嘅係為咗享受生活啊！睇翻而家我哋呢個126方嘅大4房，嗱一覽無餘嘅湖景單位，非常之享受啊！成個陽台就有8米咁闊啦。咁睇翻我哋嘅客廳，嗱空間非常之大喎，都係南北通雙陽台，非常之舒服啊！嗱睇翻我哋呢邊3客一體嘅大廳啦，嗱廚房位置打通咗，成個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㗎。咁嗱睇翻我哋呢邊有翻3個房間嘅喎，嗱呢邊嘅話可以作為翻我哋兒童房啦，嗱光線採光非常之靚啊！呢邊嘅話係可以連通翻我哋陽台，可以作為翻我哋長輩房都係冇問題㗎。咁嗱再過翻嚟我哋呢邊嘅主人房，嗱270度採光，同樣係可以望翻去出邊咁靚嘅湖景喎，嗱非常之舒服啊！喺邊仲有翻個超大衣帽間喎，嗱真係每個女主人嘅夢寐以求㗎。嗱呢邊係有翻我哋嘅洗手間啦，嗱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㗎。咁而家嘅話喺我哋度只需要單價12000就可以攞低呢個珠海隔離一個第4代一個產品啊！咁有興趣嘅朋友評論區留言發詳細資料俾你。